澳門啊？喺澳門做咩啊？K？去玩啊？唔係賭錢咩你 ？Hello， 爸爸。爸爸 ，hello。嚇？要戴翻副眼鏡。嗰陣12.08蚊。戴住嗰度嗎？戴唔到。我哋上咗船啦。好似試過拜嘢咁嘛。咁樣係話咩啊？我玩凳啦。凳都有排玩啊！幾闊落我哋個位，冇嘢遮住㗎。俾40蚊4樓。點切牛肉咯喎？幾多片啊？呢度？呢度得4片啊。個40蚊唔要㗎喎。好啊。好好味喎！爸爸咧，爸爸食咩啊？芋頭飯，好，大家一齊睇下先。冇顏色嘅。媽媽想落雞，你試下好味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肚餓喎，你哋好似。Hello， 收咗啦，收咗酒店啊！我哋間酒店啊！唔係你哋㗎。我哋住邊啊？今晚，明明？啊，唔知。住呢度，呢度叫咩名先得㗎？威尼斯人啊，威尼西人酒店。好啦，我哋就住威尼西人酒店啦。我哋住北翼。嚇！你話有啲，嚟，幾多樓啊12啊！幾樓係天堂啊？呢度。幾樓係天堂啊？12樓啊？啊 close 啊！門都唔識閂。唉。菲菲有房啊？唔知間房點嘅咧？自拍喂。啊，影下自己先。唉。影下媽咪先，呢個就係媽咪啦。Hello。好啦，我哋出去啦。究竟間房係點嘅咧？好啦，出去 ，Let's go。091。哇！地氈。091。俾我啊！俾我。我哋住幾號房啊，爸爸？都有一陣。幾多號房？091。係。啱翻轉。又係 Wing Wing 負責開房門。哦，原來開唔到。死啦！原來我哋唔識開喎。哦，開唔到添，係啦。都未開已經話啦。即係咩除鞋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喂，張床唔係好大啫，4蚊特別都係多成人嘅人啊！你都係多條樓梯啫嘛。呢度好玩啊，老婆。嚇！邊度好玩？你做咩？你呢個姿勢唔係幾好喎。呢度好玩啊！哦，多條樓梯啫，就係呢2條樓梯啊！有咩司機要買咧？有冇得特別？哇！張床都好大，哇！都好大呢度。你睇個廁所係點㗎？嚇！哇！個廁所好大啊！我中意呢個喎。兩個都得㗎。哇！廁所好大喎，睇下先。哇！個廁所好大啊！睇下。廁所呢度有道門。哇！好大啊廁所，仲有對門喎。係啊，3道門啊，屙屎冇俾人睇到。我同媽媽中意呢個沖涼缸。哇！正。喂，明顯你自己喺度沖，我哋自己。喺邊咧？咦？爸爸喺度發現佢倒一具屍體喎。哇！好大。喺邊啊？哇！似唔似蠟像咧？其實唔係蠟像嚟㗎。
係人嚟㗎，真人嚟㗎。你睇佢啲錢，好啦。咁但係我個女去咗邊咧？我個女係驚到匿埋咗，走啊！嗱，抽住阿女唔入得賭場，咁唯有喺度影下個賭場。我哋落到地啊，落到下低就可以嘅。但係呢個位高啲啊嘛，影得。我哋搭呢條旋轉電梯嗰啲。我哋睇條電梯。有賭台啦，哇！好耐冇影過呢啲啦，好耐冇嚟過呢啲地方啦。唉，唔入去賭下都影下啦，唉。哇！冇生意喎佢。好生意喎，爸爸快落去幫襯下佢啦。我賭會買大啲咁咪，你跟住佢以為我出千啊，一路賭一路擰住望下你哋係嘛？拉老機啊嘛來。唉，行啦好，真係無聊唉，得唔得啊？嗱你。哇，好多公仔啊！嗱，有咩玩呢？究竟？哇，好似好大喎！機打籃球喎，呢個。哇，好似好大喎！好心急喎，永熙。可以除鞋嘅。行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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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好大啊呢度！除咗對臭鞋先嚇，哇，好大啊！好痕啫！再。嚟，喂，好搖喎！呢個玩乜嘢？嚇？呢個玩。你喺邊啊又？我呢度啊！唉，即係你哋好似捉雞仔咁，我都唔知去晒邊度。爸爸呢度邊度啊？呢度係澳門一個嗰個最旺嗰個廣場啊！叫做咩啊？叫做唔知乜 Q 嘢廣場啊！叫做乜 Q 嘢廣場？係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威威影有咩相啊？你有咩相啊？睇下。哇，好靚喎，影得。呢個就係澳門個中央廣場。哦，而家先記得。記得啊！夜遊大三巴。喂喂 ，hello， 爸爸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巴啦，不過係大三巴。好，繼續出發先。買3次嘅巴。旅遊影相啦。
Kêu bây giờ em với thằng Á tính một nghỉ ăn đi Singapore. Nè再影個。喂，我哋影緊嗰個新葡京啊！